天禧呢個靚景單位真係非常之適合最近有想改善型嘅客戶睇呢個單位嘅。依家呢個單位咧係做到4房4個衛生間，190方嘅，係南北對流一個戶型，2個陽台嘅。呢個廳同埋餐廳咧都已經係去到有60個平方嘅。呢邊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啊，都全屋咧都係啱啱裝修好嘅，未入住過。同埋攤邊櫃啊、櫃咧呢啲都全部係俾到你嘅。呢邊呢個房咧係完全唔計房產面積嘅，係做咗一個廁所同埋一個保姆房嘅。呢個單位咧呢個陽台呢邊咧都係唔計面積嘅。咁我哋再睇下呢邊房啦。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入門呢度係做咗個一櫃到頂嘅鞋櫃，呢邊係一個次鑊嚟嘅，都係大主頭嘅。呢個次鑊呢個景觀都係好靚嘅喎，係望住小區個泳池嘅，都可以睇到高爾夫球場，光線係非常之靚嘅。咁我哋再睇下長輩房同埋主人房呢邊啦。咁呢邊咧係我哋一個長輩房嚟嘅，呢個長輩房咧都係有20幾個平方嘅。都係大套間嘅，衣櫃呢啲全部係定做好嘅。主人房呢邊咧就大少少，因為呢主人房呢邊咧係多咗一個衣帽間嘅，入邊嘅廁所咧都係大少少嘅。呢啲櫃啊，全部都已經同你定做好啦。主人房呢邊景觀都係望住小區泳池，睇到高爾夫球景嘅。咁呢個單位咧，啱啱放出嚟啫，而家業主呢邊咧都係非常之誠心出售嘅。如果有意向嘅，約我睇樓啊！